嗱，又係呢台老店長啦，今次就衰邊科咧？阿前兩日同佢裝咗套全新嘅 Ara Coaster， 諗住出去試車睇下咩 feel 啦。出門唔夠500米，轉個右彎，噗一聲入唔到波添喎。我停喺個路邊，唔知點算好。足之經歷咗佢人生第2次拖車啦。翻嚟落波箱一檢查，離合冇晒啦添。學我哋師傅話齋，開手波車係要俾學費㗎。乜嗱？呢啲就乜閪乜 JDM 啦。如果你話冇使錢，佢又唔係乜，一咪就買全新嘅，全新仲要係買啲靚嘢。我點解發電機都賣5000幾蚊？反正咧永遠就係買完新嗰樣嘢，佢就話同你話下一樣嘢。嗱，裝完個乜全新發電機，個避震又搞掂啦。嗱，等拖車咧玩 JDM 就係咁噶啦。喺咪度啊？俾啲電雞試喎啊！嗱，真係陰公嘅啫，幾皮嘅套避震裝到上車，差唔多成個禮拜都試唔到車，冇計啦，唯有等到全新嘅離合上車，我哋再出去試啦。